我將 ASB 信用卡俾人盜用咗，仲要喺 Woolworth 碌咗650蚊。喺呢條片，我會話俾你聽點樣可以防止同樣嘅事情發生喺你身上，仲會揭露銀行唔想你知嘅信用卡詐騙內幕。大家好，我係 Alison。Hello， 大家好，娜姐喺度。喂 ，Alison， 聽聞你張卡好似俾人 scam 咗600幾蚊咁樣喎，咁我都打過突喎。咁其實雖然呢啲嘢呢，就而家好多人都係發生緊啦，好多人俾嗰啲卡俾人 hack 啦，但係如果發生喺自己身上嘅時候呢，其實真係會好鬼死煩喎。究竟發生咩事呢？你快啲同大家分享下好唔好先？好，我都有嚇親啊！我啱啱望嗰陣時候咧，咁而家咧信用卡交易咧，成日咧都即係啲安全措施咧，應該係好好嘅，你會 expect 佢好好嘅。但係咧，原來咧都係會發生喺自己身上。上次你做過條片都講過，你發生喺身上，係啊，哇，好似中六合彩咁樣喎！我自己個人覺得啦嚇，喂，原來咧唔係咁簡單，而家詐騙咧依然咧都係發生緊㗎，好似我今次咁樣咧，好似都俾人成功得手啊！冇錯，係。咁你最後攞唔攞得翻嗰筆錢先？我而家話你知。好，咁我哋其實舊年咧都已經講過類似嘅事件啦。咁好多人咧都會中招啊，即係無論大嘅面額或者係小嘅面額咧，咁總會遇到一兩單嘅。咁之後咧就佢通常咧啲人嚟攞你張卡去搞嘢啦，咁就會即係小試牛刀，幾蚊咁樣陰下跟住咧過幾日就越碌越大咁樣，睇下你會唔會走去 check 你張卡，咁食過翻尋味咁樣，係咪咁樣先？都類似嘅，咁我都算好彩啦。今次咧 Woolworth 咧都肯退翻錢俾我，咁其實都係算係講係有少少運啊嚇。咁因為咧情況咧就隨時咧都可以係turn around 嘅，因為銀行咧通常要求你咧一發現咧有可疑嘅交易咧就要你即刻報告噶。咁如果你拖得太耐嘅話咧，可能你連退款嘅資格都會突然間冇咗噶。咁雖然呢張卡啦，我唔係成日用，我諗我每隔1-2個禮拜都會入去個 app 度睇自動過數，即係我會 manually 去手動去過數一啲帳項嘅。咁如果我呢啲嘅帳項設咗為呢一個嘅 auto pay 嘅話咧，我可能咧連俾人 hack 咗都唔知嘅喎，即係俾人用我張卡使去 shopping 我都真係唔知嘅喎。咁好彩今次我有即係及早發現啦。咁如果你哋遇到呢咁嘅事情嘅時候咧，你第一咧就係要入你個銀行 app 嗰度咧就封鎖你張卡先啦。咁然後咧你就去喺個 app 裏面咧就去聯絡你入邊嗰個 chat robot 啦。咁你就揀呢一個嘅俾人偷用卡嗰個 category 咧，然後你就去 submit 咧你嘅 detail 咧，就俾翻晒啲資料去，例如你俾人偷咗幾多錢啊，同咩日期啊。咁我咧就用 ASB 嘅，咁就喺個 robot 就話我聽，你個 submission 就 OK 啦，咁你就會喺4個 working hour 裏面咧就會收到一個 reply 嘅。咁喺呢個過程中咧，你都可以選擇咧取消你張卡啦。咁然後咧銀行就會發嗰張新嘅寄翻俾你嘅。咁你就俾翻佢哋想知嘅資料就 OK 噶啦，就經過呢個 chat robot 裏面撳幾個掣啊，咁就 OK 嘅。咁咧我就喺13號啊，呢個月13號5月13號啦，咁就14號我收到通知啦，回覆我啦，然後我23號咧就收到退款啦，就係咁啦。係。咁我知道咧，有啲人咧就唔用信用卡㗎喎，咁平時咧就用 debit 卡嚟到日常消費啦，或者網購或者係去旅行咁樣啦。咁首先咧，你係如果 debit 卡嘅話咧，你係用緊自己錢啦，即係用幾多就轉幾多過去啦，而唔係借錢嚟使，好似 credit 卡咁樣。咁第二咧，你可以咧自己決定入幾多錢落去銀行戶口啦。第三就係你唔見咗張卡嘅時候咧，或者俾人偷咗啊，你都可以咧即刻用呢個銀行 Apps 咧，將戶口裏面嘅錢咧轉晒出去喎。咁當張卡咧好似空卡咁樣咧，唔理佢咁樣得唔得嘅咧？我都識好多人對 credit card 係即係點講好抗拒嘅，
即係佢話係啊，咁梗係用 debit card 啦，debit card 你想使幾多入幾多咁樣喎即係你想使100蚊，你又入100，入1000蚊就入1000，入1萬就入1萬，你自己控制。就 unlike 你個 credit card 就有個limit 咧，就有個銀行 set 俾你嘅咁嘅意思。咁其實而家 credit card 咧個 limit 咧，你自己都可以上去個 app 度自己 set 翻，set 細啲又得，set 大啲又得。咁但係原來咧debit card 咧都唔係你諗到咁簡單喎。咁如果喺紐西蘭嘅銀行嚟計啦，即係我咧就用 ASB 嘅，咁用佢嘅制度嘅背景嚟去睇啦。咁 debit card 咧，如果你俾人scam 咗或者俾人 hack 咗嘅話咧，你想追翻錢咧係比 credit card 難嘅喎，因為咧佢係個法律嘅保障咧，同埋佢個嘅資金嘅處理嘅方式咧係唔同嘅喎。咁原來 debit card 咧係你用嘅時候係即時係扣你嘅錢，又唔係銀行即係預支嘅，所以咧一旦交易係完成嘅話，成嚿錢就冇咗噶啦。咁喺法律呢一個保障底下咧，就比較弱少少嘅。咁紐西蘭咧就唔會好似美國咁強啦，有呢個電子轉賬法案咧，即係比較弱啲嘅，係有但係弱啲。所以咧追翻錢咧係要靠銀行去審核啦，去判斷啦，去經過一大輪嘅審視啦，視乎個案啦。咁銀行就要睇下你有冇好小心咁樣保護你嘅卡嘅資料咧，仲要即係長時間咁樣去磨啊，咁咧就攞唔攞翻啲錢咧就個機會咧就冇 credit card 咁高，咁隨時咧即係拖得好耐咧就睇翻你最尾嘅報告。咁你如果你2天工作內去 report 嘅話咧，咁你最多你要 bear 翻嘅 cost 大概係50蚊紐紙啦。咁喺 ASB 咧喺某情況底下咧就有呢個零責任嘅，即係好 depends 噶。咁喺2至有60日裏面咧，你可能即係 debit card 嚟講要負債500蚊紐紙嘅喎。咁如果60日之後嘅話咧，有可能你係要完全咧去承擔呢一個嘅款項啦，即係包括呢一個透支啊，同埋所有嘅儲蓄。咁嗱 credit card 就唔同啦 ，credit card 咧嘅法案保障咧係根據呢個國際信用卡網絡，例如 Visa 啊、Mastercard 咧，同埋呢一個嘅公平呢一個嘅信貸結算法咧，你係報失又或者呢一個嘅報呢一個詐騙嘅交易咧，你有機會咧可以攞翻晒你所有嘅錢嘅。咁咧並非因為佢唔係即時喺你嘅銀行裏面扣數，佢係透過呢一個嘅制度咧去先借後還呢一個咁樣嘅方式咯。咁通常銀行咧會stop 咗你所有嘅 transaction 啦，然後處理你一個嘅 dispute 啦，你嘅爭議啦，呢一個嘅處理嘅流程咧比較快嘅，咁確保呢個賬戶咧，如果60天內你係report 嘅話咧，你係基本上係攞翻晒嘅錢係大過 debit card 咯。係咁我諗我由而家開始我都會係用 credit card 啦，即係因為我係可以 guarantee 我係攞翻我啲錢咯。如果有人 hack 嘅話，喂，咁真係唔講你唔知喎，debit card 同 credit card 嘅分別係咪？係咯，係。喂，咁你呢單嘢咧，你覺得你係咪網購嗰陣時俾人偷資料啊？定係你攞住張卡出去消費嗰陣時俾人偷資料咧？你覺得？嗱，我即係上翻去我嘅 app 度睇咧，我對上嘅即係俾人偷錢之前對上嘅 transaction 咧，大概係4個禮拜前，淨係用過一次。我就喺泰國，就喺曼谷喺呢一個World Central 嗰度咧，就剪頭髮用過一次。咁咧，我通常咧我都會係用 Google Pay 嘅。但嗰日咧咁啱咧，我用過Google Pay 嗰個debit card 咧就唔夠泰銖，咁我就攞咗張 physical card 出嚟就俾佢。我就咧就係即係諗漏咗一步，其實我都可以 add 我個 Google Pay 㗎，即係但我冇咯，即係我即係又要快啦，又要趕時間，我就俾咗張 physical card 佢咯。咁就仲要簽名嘅。咁以我所知咧，我做嗰啲資料搜集咧，原來咧仲要簽名嘅credit card 嘅機咧，其實係比較舊啦，好似90年代嘅，所以咧佢哋嘅呢個嘅安全咧，個措施咧一定有好多漏洞嘅，所以咧我以後咧都會避免
咧攞張卡出嚟俾人去碌啊，俾人去掂啊，我用 Google Pay 就算啦，咁樣咯。係明白晒嚇。咁係啊如果講到網購啊、實體卡啊，或者係特別你喺海外用信用卡嘅時候咧，咁信用卡咧都會比較提高嗰個保障多少少啦。咁你哋又點睇咧？你哋會用 debit 卡多啲啊，定係 credit 卡多啲咧？咁喺下邊咧留言話俾我哋知啊，你有冇試過俾人盜用咧？咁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咧對你係有幫助嘅話，咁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咁咧仲可以 share 埋俾你嘅朋友。咁下次再見，拜拜。下次再見。